真正嘅廣式老火白粥講究嘅係粥底要綿要滑，食起身呢要有米香。住喺上海之後就好少遇到呢種粥啦，所以我今晚打算自己煲一煲，留到聽日當早午餐。首先將支米洗乾淨，將多餘嘅水分烘乾，唔使完全晾乾嘅。然後我哋加啲花生油、鹽，撈勻，等每一粒米都裹上一層油同埋鹽。等陣煮嘅時候就更加容易煮到米粒開花啦，亦都唔易黐底。醃大概20分鐘，跟住我哋煮一鑊水，米同埋水大概嘅比例係1:25，咁嘅比例粥食起身呢就會更加清爽，中途亦都唔使再加水。我哋先大火將水煮滾，水滾之後呢，就將醃好嘅米倒入去，稍微攪一攪，等佢再一次煮滾。然後將火力調到中細火，大概煮70到90分鐘。我哋呢就唔冚蓋，保持粥一直輕輕翻滾就 OK 噶啦。煮到中間嘅時候，我哋再檢查下有冇黐底。煮好之後冚上煲蓋就可以去瞓噶啦。第二日稍微將粥加熱一下，大家亦都可以再加啲魚片或者係肉片，就會變成唔同口味嘅粥噶啦。再沖一杯香芒薑茶。我呢就超級中意芒果同埋生薑柔和一齊嘅香味，食完粥之後再飲，溫度就啱啱好，仲係嗰啖熟悉嘅味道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期見啦。